另外西史方面啦，西史方面咧，其實唔開心嘅地方就係 cut 走咗日本史，而香港史我覺得一啲都唔詫異，因為其實1-2年前嘅時候都放過風就話唔知讀啲咩，老師唔識教，跟住成個課程嘅編排好古怪，因為佢係分不同嘅發展噶嘛，佢唔係分總督啊嘛。我成日都話，如果佢係分總督去考咧，其實容易啲嘅，即係好似跟翻啲皇帝啊、丞相咁樣，逐個丞相做啲咩，逐個皇帝做啲咩，咁基本上大家都知道佢考法，佢唔係噶嘛，佢係整得 overall。就算啲能力好高嘅學生啊，佢都唔知香港史搞啲咩嘅。咁你話阿 Sir 唔係喎，冇讀香港史，咁我哋個本地嘅歷史我哋咪唔認識咯？喂，同學唔可以咁諗噶，都係嗰句啦，就睇個老師點樣去教嘅啫。我覺得，同埋我覺得讀香港史啊，最緊要係知道香港今時今日嘅定位係啲乜嘢，即係你唔好喺新聞上面人云亦云。咁佢而家變咗做咩咧？佢變咗做嗰個華人嘅貢獻啫嘛。不過就拉長少少啦，去到可能大約係150年度，就1850年開始。咁呢個有少少似，應該就係可能係鴉片戰爭開始啦。咁有啲學生同我會唔會將啲何啟擺翻落去啊？唔出奇啊！但係何啟係咪海外華人？如果係，就唔係好符合主旋律啦，係咪？跟住另外就 cut 咗日本史啦。OK， 然後仲有一個課題就係歐洲入邊大家都唔係好讀嘅，就係嗰啲咩非洲啊、咩傳染病啊、環保人口嗰啲，佢都變咗選修喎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就將一啲咧我哋平時唔係好掂嘅部分就俾咗做選修。咁必答咧就留翻1、2戰冷戰咯。仲有中國就係咁咯。咁西史好似讀嘅嘢少咗嘅，但係某程度上佢要求我哋了解應該係深咗嘅，得嘛？咁你話會點樣去改革嗰個課程內容咧？正常嘅徵詢緊意見啦，可能都係小微調嘅啫，咁都定咗框架啦，可能就喐少少咯。譬如邊度讀多啲啊，邊度讀少啲啊，咁樣得嘛？跟住我就諗啦，考試方式會唔會停留翻好似以前咧 DBQ 咁樣咧？咁 DBQ 一定係需要啦，歷史上面係要咁考嘅。咁但係個題型上會唔會刪走晒以前嘅題文字眼咧？我都同大家講過啦，有冇批判力唔係用題文字眼就證明你有冇批判力噶嘛。一個學生有冇批判力係要睇個老師嘅指導，係咪？譬如中史，你上過堂都知啦，我哋有時都有啲特嘅史觀同埋見解。中史都冇題文字眼啦，咁我哋係咪意味住啲學生冇批判力啊？呢個唔成立嘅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咁全港嘅學生都係讀中史出嚟嘅，都係一個冇批判力嘅學生，唔成立噶嘛。咁所以就係佢會可能會 cut 走咗疑問嘅題文字眼。OK， 咁貼近內地高考唔出奇啊，係咪？呢個都係主旋律嚟嘅。不過就係佢點樣保留翻喺成個考試上嘅特色。另外就係論述題方面，會唔會多啲背書，少啲花神咧？即係少啲花神嘅意思就係大家知喺西史上面好多嘅題文字眼，搞到咧連評卷都唔知即係做緊啲咩事。大家可能有時收到啲卷，哇，評到烏里單刀嘅，咁可能就係個標準上面咧要統一翻啦。咁呢個就係對西史嘅睇法。最後我要留一個問題就係西史會唔會加 MC？ 因為以前都有，咁如果加翻，我覺得都係冇問題嘅。整體上面我覺得成個中史西史出咗10幾年，西史出咗20幾啦，因為會考嘅課程都係咁。如果佢要改革，我覺得無可厚非。你話要符合主旋律改革，我哋都係按紙辦事嘅啫。你話到最後考個學生入邊有冇批判力，呢個就係我關注點嘅問題。我唔理你讀咩歷史都好，有學生有冇批判力，我覺得呢個都要思考。如果你話喺中史入邊讀嘅深咗，喺西史入邊讀嘅嘢就比較短咗啦，但係佢課程改咗嘅情況底下，我哋可唔可以有批判力？咁呢個就係最後嘅一個問題咯，得嘛？咁如果大家唔中意睇文字嘅，咁聽我分析。咁我今日嘅分析係咁多，謝謝大家。拜拜。